你叫咩名啊？我叫高素清啊，哦，喺邊度過嚟嘅？香港。喺香港過嚟。嗯。咁你係喺邊度了解到我哋？我嗰次咧就啱啱好咧就會有個朋友咁啊嗌我去旅行，咁我啱啱咧就想整牙，咁啊嚟到訂咧就都聽佢哋即係分享話整牙嘅過程啦，係點樣樣啦，咁我覺得都幾好喎，咁啊嗰個阿黎係啊黎院長咁樣咧，佢就嗰日啱啱咁好彩，佢又喺度，咁啊幫我整嘅。咁啊剝咗一隻啦，跟住咧就同我整兩隻牙，咁啊個個都服務態度好好啦，好親切啦嚇，咁其實剝牙都唔係好痛，係啊，好好個技術真係好好，咁啊都真係值得信賴，祝德貝美好康8週年快樂，祝佢大展鴻圖。